呢班熱情嘅球迷想要啲乜嘢咧？我諗大家都好清楚㗎啦。今日呢一個球場咧，就準備喺一個咁好天氣之下，呈現一場難忘嘅比賽啊！球場入面嘅熱度同埋溫度都不斷上升，差唔多咧去到頂點咯喎！哇！今場波咁值得期待，怪得個觀眾席上面滿晒人啦！嗱，呢場比賽勝負其實唔係好緊要嘅啫，球員們應該都唔會有好大壓力啊！嗱，可以試下做多啲嘢啊，感覺應該會比平時啲波咧更加自由流暢啲嘅。開波啦！利物浦對多蒙特。亞歷斯麥亞里士打左夾右夾，有咩打算呢？傳去邊線啊！亞歷斯麥亞里士打，喂 Keyman， 邊個係今場波能夠決定勝負嘅關鍵球員呢？斯盧基拉斯呢個人咧幾有趣嘅，體能、速度都一流嘅，適合打單前鋒啊！咁啊，主要就喺禁區裏邊活動啦。但係穩守反攻嘅球隊都係好啱佢踢嘅喎。佢今日梗係想整多一兩粒啦。亞歷斯麥亞里士打，亞歷斯麥亞里士打清走咗呢球波，一腳就傳埋嚟。拉亞神個波甩咗出嚟，一球就傳上前。好啦，場波踢到而家啦，你覺得有啲咩值得留意嘅地方啊？兩隊嘅方針似乎都係好小心啊，行動之前睇定啲先。華基爾雲迪即刻傳俾龍門 ，reset 嚟過。華基爾雲迪即刻傳去側翼。後防今次成功，不過都唔可以叫得做無驚無險噃。好明顯要判罰球㗎啦。利物浦喺控球率係佔優啦，但係仲未有入波出現噃。艾傑迪基傳去後方，完全冇時間俾佢諗啊！賴恩格雲貝治、干拿巴特利傳去中路，球證判角球。呢球波大把人揀啊！麥斯比亞呢度有機會解除危機先。賴恩格雲貝治交咗去側翼嗰邊啊！多蒙特嗱臨啊推上前啊！呢啲情況你唔入，隨時人哋入翻轉頭啊！斷咗攬咯，原本一開頭啊組織得好地地嘅，射啦！哇，真係話入就入啊嚇！我諗就算對手都唔可以唔寫個服字啊！呢個波咁樣踢法真係犀利啊！可以話係世界波啊！今場波第一個入球，呢個情況之下可以控制翻個比賽節奏啦，踢翻慢少少都得。逼走對手啦！亞歷斯麥亞里士打，希望佢哋可以好好善用呢個機會啊！要加速啦！選擇傳中啊！冇冒呢啲險啦！兩隊只係相差一球，係個比賽唯一嘅分野。佢哋領先1-0啊！嗱，睇到啦，睇到有人俾佢過到啦，好波，有機會起到腳啦！呢球點呢？過咗冇耐就追翻，呢場波真係拉鋸戰，完全係各不相讓嚇！哇，真係以牙還牙喎！俾人入咗波唔使驚，嗱嗱聲入翻球咪得咯。
呢個入波可以用完美嚟到形容啊！唔係淨係大力踢啊，而係冷靜咁控制呢個射門，先可以踢到一個咁靚嘅波。呢場波夠晒睇頭啦啩！哇！咁快追成平手嘅，我都話踢緊波唔好去廁所啦。嗱，又 miss 咗個靚波啦。咦，唔錯啊！個傳波到啦，頭槌一搖，只係差些少，不過唔入就係唔入。個波真係踢得唔錯㗎，不過咁講咧，都安慰唔到佢㗎啦。哇！乜咁唔小心啊！賴恩格雲貝治，科利安華迪斯呢球有機會啊！呢個波唔錯啊！干拿巴特利好腳法喎。距離半場完仲剩低5分鐘。亞歷斯麥亞里士打個預知能力真係好啊！邊個會追到呢球波啊？喺呢個位置咧攞到波啊！哇！呢個球員係咪有第六感㗎啦嚇？柏斯高哥斯、拉亞神、麥斯比亞。好波啊！賴恩格雲貝治，嗱，呢一招唔 work 啦，球證結束上半場啦。兩邊都好落力啊，但係目前為止咧都仲未有人可以打破僵局。咁啊，上半場啊結束啦，兩隊波咧可以算係勢均力敵㗎。而家呢個時候有啲乜嘢值得我哋留意嘅咧？兩隊都先展渾身解數㗎啦，不過下半場都需要有一個突破嘅。唔知兩位教練有咩諗法呢？半場完，而家兩隊啊踢成1-1啊！再次開波，利物浦下半場陣容有啲唔同，睇下點樣換人法。睇嚟都係戰術上面想有啲調整啦。喂，咁半場好換人啊！蘇保斯拉爾起腳啦，入波啦！攞到領先嘅一球。咁都俾佢入到，真係揾到條私家隧道啦。或者你可以話個龍門企位唔係咁好啦。不過老實講啊，頭先呢個情況，佢大概都睇唔到發生咩事。利物浦入球領先，賴恩格雲貝治呢下救命啦！做得好啊！沙拿入波啦！領先2球送晒啦！咦，成隻招咁噃！佢好清楚呢球應該點踢㗎，要瞄準邊度㗎，睇得好清楚咯。利物浦領先2球，成場比賽喺佢哋掌握之中啊！嗱，對手而家就需要冷靜啲啦。問題係仲有冇時間啦哇！呢下嘅時機把握都唔錯，又夠力喎。好重要嘅一個攔截啊！華迪馬安頓喺右路突破到啦，而家會點呢？蘇保斯拉爾將個波傳去中間，傳得到咧。利物浦入完一球又一球，佢哋控制晒成場比賽啊！而家嘅比數係3-1，力量同力量嘅對決啊！個波而家喺沙拿度，卡尼卓古麥卡唔使問啦，一定係犯規，一定係犯規。球證啊俾張黃牌佢，冇得拗㗎啦佢。其實上一次佢都已經差唔多要攞牌啦。
係啊，好多人一落場咧就好衝動嘅，一啲後果都唔諗嘅，好似呢個罰球就係咁啦。Substitution on the field. Number 12, Bradley. Number 22, Ekitike. Coming on the field, number 30, Frepper. 喺側翼嗰邊攞到，斷針引先啦。可唔可以俾到落去呢個空位咧？跑得幾好啊，但係咧就未能夠成功突破啫。呢個右路突破啊，可能製造到機會㗎。利物浦而家咧仲可以做下調整㗎。拉亞神，呢球波唔錯，走位接應啊！哇，係咪焚攻門啊？呢球波靚啊！咁嘅情況，我相信得一個結果嘅啫。但係嚟到龍門口呢啲埋門咧，就應該係咁噶啦。最緊要冷靜，跟住咪搞掂咯。呢場波睇嚟仲有得踢㗎。球場所有球迷都應該感受到啦，比賽嘅流向唔同晒。亞歷山大伊沙克向側翼傳球，回傳啊！哇，大把空位啊！麥斯比亞、拉亞神、古拉斯，哇！咁嘅情況之下，成功將個波截走，抵讚啊！加普喺側翼接波啊，可以解圍啊！嘗試係傳俾佢，加普攞到個波啊！整腳地波，呢個攔截真係靚啊！柏斯高哥斯、卡尼卓古麥卡呢個位試下落腳，有個好嘅位置啊！簡恩傳得好，接掂唔掂咧？大家將發生咩事啊？安德魯羅伯遜、賴恩格雲貝治傳得好，睇佢把唔把握到呢個機會先。呢隻雞就應該吹越位嘅。嗱，班後防冇乜壓力啦，所以可以壓前啲啦。不過一失咗波就有呢啲危險啦。交過去側翼嗰邊，係咪俾佢製造到空間呢？蘇保斯拉爾面對住幾大壓力噃，拉亞神出腳啦，可以話係唔落腳唔得啊！肯定係犯規啊！球證會點判？紅牌趕佢出場啊！嗱，企喺旁邊嘅球員啊，睇嚟都幾擔心啊！嗱，呢一個犯規係咪真係咁嚴重呢？值得商榷嘅。不過結果咧就好明顯啦，剩低嘅時間佢哋得返10個啦。Substitution on the field. Number 8, Soboslai. Number 11,
Mohamed Salah. Number 38. 發比奧斯華望住個側翼傳出去啊， Coming on the 過 field. 咗啦， Number 3. Endo. 踢個低波入嚟， Number 14. Chiesa. 將個波啊清走咗。 73. 咦，鏟得好啊，夠晒勁啊！費達力高基艾沙攞到波啦，謝利美費林邦已經喺對方嘅心臟地帶度啦，傳咗波入嚟，拉亞神俾落去個空檔度，拉亞神側翼有好多空位啊！祖利安白蘭特啊攞到波啦，有機會啦，嚟啦！哇！俾佢哋喺最後一刻搞掂啊！喺咁大嘅壓力之下，仍然表現得非常之冷靜啊！呢位仁兄好嘢啊，成隻馬騮咁嘅，你都捉佢唔住嘅，又俾佢甩到身啊！ Borussia Dortmund. After 86 minutes is 再換多個人， 嗱，要讚咧，佢係意志力應該幾好嘅，不過哇！發生不是， taking place. 傳去後邊俾龍門啊！好，龍門開波，嗱，反手圍攻一定要快。呢一球就打穿咗過去。馬達舒維尼話好彩個波傳到佢嗰度。嗱，呢場波睇嚟99% 都打和㗎啦，不過 There will 仲 be 有一次 5 機會喎。 minutes added time. 已經進入最後關頭啦。遠藤航，控得唔錯啊！傳翻後方啊！遠藤航喺右邊就立到個波啦，而家可以點做？控制得好啊！傳翻去轉頭，遠藤航傳中啊！柏斯高哥斯90分鐘內未分勝負，咁啊進入加時階段啦。嗱，呢兩支球隊實力咧可以話係勢均力敵嘅，應該有排鬥。稍為唞一唞咧，就要踢加時咯噃。 Please have your entry tickets at hand as it's time to announce today's winning lottery numbers. Substitution on the field. Number 10, McAllister. Coming on the field is 利物浦開始加時嘅上半場，利物浦真係晚節不保啊，最老土，咁都俾人追和嘅，唔好再犯呢啲錯啦，好唔好啊？攔得好啊！呢個波比好些少嘅話咧，會係個好機會嚟㗎。多蒙特，你應該知道，好似對住埲牆咁，你係咁撞。有碰撞，犯規啦！佢自己都心知肚明啦，係黃牌㗎啦呢下。substitution. 柏斯高哥斯。安德魯羅拔臣，冇人掹住佢啊！有位啊！有位啊！呢一下夠晒睇頭啊！呢個睇嚟就犯規啦，球證判罰球。球證呢一個判決會係點呢？見佢伸手入去抄張牌，趕佢出場啦。球員們啊繼續抗議，不過點咬都係嘥氣啦。華基爾雲迪即刻攞咗張紅牌，嗱而家佢係大把時間啦，慢慢諗下自己做錯咩啦。柏斯高哥斯俾啲壓力佢，睇下攞唔攞到個波先。華迪馬安頓、祖利安白蘭特、拉亞神，今場波似乎係踢得幾辛苦喎。嗱，對手掹到佢咁緊咧，即係冇咩空間啊，俾佢發揮嘅。我諗要有啲隊友埋去幫佢手先得啦。
沙比薩犯規啊！救得好啊！呢球波好難救㗎。你個波射幾大力都冇用啦，龍門都企晒嗰個靚位，接實啦。尼高舒洛達碧克唔錯啊，靚走位。There will be 1 minute added time. 如果打得穿呢，呢個機會嚟㗎。傳波出去，傳俾加普，單人匹馬就突破，埋門一腳，世界波！哇！睇下現場嘅氣氛好到，嘿嘿，咁都俾佢入到，咪抵入啦，抵讚啦！呢個波啊打得靚啦，除咗夠冷靜之外咧，仲要之後最後嗰個射門都係處理得好啊嘛。加時上半場時間夠啦， And we come to you now with 無論係身體定還是精神咧，嗰個負擔都好重啊！而家睇下邊一隊咧可以入波先啦。呢15分鐘裏邊會有啲咩發展呢？兩支球隊可以話係互有攻守，但係最重要嗰球都係未出現。沙比薩、尼高舒洛達碧克。壓到上去咯噃，有冇機會入波啊？甩開咗，啲力量唔錯啊！傳翻頭槌，好波！喺呢一個時候入波，點睇都搞掂啦。有時越簡單嘅入波越好啊！一個滿分嘅頭槌。 After 21 minutes in extra time is number 9, Alexander. 呢一球波可以話改變晒成個比賽嘅局面啊！呢個時候入多球就穩陣啦，呢啲咪叫保險球啦。揾到空位，佢係真係唔想冒險喎。菲力斯尼美查成份撞到飛起晒，咁都唔係犯規咩？球證啊行緊埋嚟，咦俾紅牌喎！哇頭先撞嗰下，搞到佢而家好似跛下咁啊！教練而家頭痛啦，個戰術睇嚟啊要執佢啊！嗱呢個犯規咧，其實真係睇落都冇乜必要嘅。可能佢會覺得阿球證好嚴咯。
但係根本上你就唔應該犯規。向右翼傳出，成功過到人啦！撞低咗佢啦。哇，大師級嘅防守啊！安德魯羅拔臣搶得好啊，應該要睇實呢個球員㗎。咁樣搞法唔入就梗係唔奇啦。個波喺邊我未睇到。費達力高基艾沙起腳射門，拉亞神 There will be 1 minute added time. 利物浦準備加速反擊啊！拉亞神佢有機會發起反攻啦！呢一個係最後一球。一個相當之好嘅結果，展現出應有嘅實力同埋團結精神。喂 ，Keyman 可唔可以總結下啱先場波啊？呢隊波善用自己嘅長處，好知道咧應該點做嘅，而班球員都可以貫徹始終。好啦，今日差唔多咧就告一段落啦。喂，今日多謝晒 Keyman 啦嚇。哇，咁快完㗎啦咩？